我喺呢度試咁多喇叭咧，從來咧都係啲喇叭都係圍住個 ATC 附近擺嘅啫。點解咧？因為我啲試啲喇叭都唔係話真係好大堆，但係今次咧。點解我咁凍天都要除晒衫？唔係除剩一件，要做呢個體力勞動啊！我要將呢對 ATC 嘅喇叭搬開，咁要搬開佢，當然就係因為我要試一對喺呢個試音室開幕以嚟最大對、最重型、最昂貴嘅喇叭，咁所以咧就要嚴陣以待，要推開佢啦。咁啊，除咗我之外咧，我就要揾幫手先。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就係嚟自加拿大 Paradigm 旗艦系列 Persona 7F， 佢係用呢個皮嘅高音，皮高音唔算獨家，其實好多貴價嘅喇叭都會用皮高音，佢用皮中音啊，個皮中音直徑仲要係7寸嘅添。呢個世界最昂貴嘅單元咧，就應該係鑽石單元啦，咁其次應該就係皮單元噶啦。皮單元咧其實係擁有一個非常之輕同埋堅固嘅特性，咁所以先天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用嚟做單元發聲嘅物料啊。咁 By lifting all these masses the same amount and releasing them at the same time, we'll be able to see the superior damping of beryllium. Beryllium has gone up and down 1 or 2 cycles and it stopped almost instantly. And as you can see, titanium and aluminum are still ringing. 哇！咁但係點解咁少嘅喇叭會係用皮做單元呢？就係因為佢嘅製作嘅技術係相當之高，同埋個成本亦都相當之高。總之一句講晒，好貴啦。咁所以呢一個系列嘅單元呢，就自不然係會落喺 Paradigm 旗艦嘅 Persona 系列裏面啦。嗱，咁同大家介紹下 Paradigm 先啦。其實佢已經係建廠差唔多有成30-40年。加拿大為主嘅一個音響品牌嚟嘅 Paradigm 喺北美咧係相當之勁嘅。咁如果有留意北美音響市場咧，就會知道 Paradigm Anthem 咧喺北美度其實都幾巴閉啊。咁啊 Paradigm 名下咧其實有好多型號嘅，有好平真係好貼地啊，好高性價比嘅型號都有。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係要了解 Paradigm 可以係一個乜嘢嘅喇叭咧，聽下同試下佢最貴嘅產品，就可以了解一個品牌背後嘅理念同埋技術層面去到邊度。所以我二話不說就問 PML 咧可唔可以借呢個貴嘅喇叭，就借咗 7F 啦。F 就係 floor stand 坐地喇叭咁解啦。咁基本上咧亦都係 Paradigm 而家喺香港咧現存有開聲嘅最貴一對喇叭。咁所以你話係咪有啲興奮呢？Mama, look up, boo, boo, they shout, their mother tell them, shut up your mouth, that is your daddy, oh no.好啦，既然係旗艦咁，所以咧基本上廠方係不惜工本啦，由 R&D 啦、研發啦、用料啦、設計啦、生產啦、QC 啦等等都係啊。咁就首先講個箱啦，箱就好簡單嘅啫。箱咧佢哋係當然係用翻當地嘅木材嚟到做啦。個箱係由7層木，然後咧就壓成一個弧形嘅，個箱後邊咧壓成一個弧形。咁點解咧？因為弧形嘅箱體可以減少箱內嘅駐波表面嘅反射，而且個諧震控制係會最好嘅。同埋仲有係令到一個本身係應該好大個望落去好大嘅喇叭嘅體積嘅樣咧，就睇落比較時尚啲、stylish 啲、lifestyle 啲、細啲咧。簡單啲嚟講啊，呢個喇叭咁鬼貴啊，當然係有翻咁上下重量啦。嗱，我睇睇 spec 先，冇錯係一隻65公斤啊。咁所以咧搬入嚟我哋嘅試音室嗰陣時咧，其實都幾好睇嘅嗰個情況。我哋而家大家去睇睇當時嘅情況啊。因為佢哋咧就已經拆箱走啊，所以而家咧就係咁樣嘅狀態，係非常之重嘅。咁我哋咧就咁拎唔到入去㗎，我哋就要揾呢啲咁嘅小道具咧嚟到去推入去，因為呢一個咧係幾重嘢壓落去咧，都係可以推喐同埋唔會整花嗰件產品嘅。144磅，啱啱重我哋 ATC 喎。好啦，咁啊個喇叭咧買得咁貴，當然有到 accessory 啦，係俾我哋介紹用嘅啫，包括唔同嘅顏色啊，唔同嘅單元嘅 cover 啊。咁喇叭嘅 accessory 係乜咧？就係呢啲啦。咁呢個釘腳，
紙盒入邊咧就包括有保用證啦、六角匙啦、有塊擁抱啦、有張CEO 簽嘅證書啦、QC 嘅證書啦，同埋最後說明書。終於咧，眾兄弟合力之下咧，我哋就將呢個144磅一隻嘅喇叭搬咗入嚟，擺好咗個位啦。Full Passive 最貴嗰隻啦，就叫做 7F。咁呢個 7F 咧，其實就係3路4單元設計嘅低音反射式。咁大家見到啦，高音、中音個低音反射孔咧就係向地。咁為咗要 make sure 個向地嘅低音反射個低音個表現平均啊，咁所以咧佢哋係做咗一塊鋁合金板斜斜地咁樣擺喺個低音反射孔度，令到個低音打咗落塊板度咧，好均勻咁樣擴晒喺個空間裏邊。好啦，跟住咧要特別講嘅就係佢嘅單元啦。嗱，呢個好型嘅罩咧嚇，呢個罩咧係唔甩得㗎，唔好諗住甩咗佢啊！呢一個罩嘅 pattern 其實係亦都係個專利設計一個技術，叫做 PPA。Performance Phase Annealing PPA， 咁呢個作用咧就係佢哋經過咗精密嘅電腦計算之後咧，係可以修正單元發出嘅聲音，從而將呢個相位失真咧減到非常非常之低嘅。咁啊，皮高音咧後邊咧就用咗一個特製嘅磁冷卻，採用咗一種叫做 Finite Element Analyzer 嘅方式去設計，令到每一隻單元咧可以達到一個非常之高嘅一致性要求。咁而個皮中音入邊咧就有一個非常之巨型嘅鋁磁嚟到做驅動嘅，一個可以抵受高溫嘅直徑1.5寸嘅音圈，用咗一種專利技術叫做 Short Mount 去安裝喺個單元嘅 basket 上面嘅，咁啊減少呢個單元運作嗰時對雙體嘅諧振影響啊。咁啊落到低音啦，咁低音咧就係8寸半 Ultra High Exclusive Expel Driver， 哇，2個音圈，所以個單元去到好大音壓嗰陣時候失真都係 keep 到一個極度低嘅水平。咁但係呢一個喇叭雖然講到咁誇張啊，但係實際上咧佢嘅靈敏度啊係去到92 dB 嘅。咁如果擺落去一個無牆室就係89 dB。咁佢嘅頻率響應嘅表現相當之亮麗㗎，係24 Hz 一個非常之低嘅頻率，去到45 kHz 非常之高嘅頻率啦。聽到咁咧，我相信佢係唔會好難推，佢係8âm嘅。咁但係亦都唔會好易推啊，因為其實咁多嘅單元啊，咁所以咧我穩陣啲，我都係用翻貴豐去服侍佢啦。貴豐嘅 Diablo 300。好啦，咁我哋講咁多，我哋開聲啦，有聲啊，有聲。好啦 ，hello 啦，咁啊嚟到呢個壇咧，咁就係啦，咁啊紅人咧啱啱就頭先聽咗呢個Paradigm 嘅 Persona 7H 啊，一個27萬一對嘅喇叭，好乾淨嘅個聲，同埋嗰個 sound stage 好靚做得，同埋好 lay back 嘅。乾淨嘅話，如果你嚟聽下啲人聲啊，或者啲弦樂嗰啲，會唔會又乾淨得滯啊？咁佢又唔會喎，即係點講咧？因為佢個反應好快嘅，咁咧同埋啲嘢好準啊。主要係嗰個人聲又唔會話太乾咯 ，OK 㗎，我幾中意對喇叭，真實體實物係做得唔錯，即係個手工啊啲全部都大細咧係大細，佢又比我想象之中細喎。即係雖然佢比較高，但係佢個 footprint 又唔係話真係要好大咯。咁啊，擺位應該都幾好擺嚇。嗱，我而家用Diablo大菠蘿推啦，咁啊，其實呢對喇叭係91 dB 嘅，嚇，咁你即係你覺得佢屬於難唔難推嘅喇叭？你試嗰陣時，如果頭先咁樣聽咧，就因為我聽歌比較大聲啲嘅開得，咁我開到個 Diablo 大概28至到30左右咯。咁好夠聲，其實都唔算話太難推，我相信。咁但係我試嗰陣時，好明顯 ATC 係起碼要加大6級㗎啦，即係個窩冧就上面係。咁佢應該係 ATC 會難推啲嘅，如果即係相比。頭先我見你即係你都聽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嘢啦，其實最啱播係咩音樂為主咧？如果我自己中意，我覺得佢播古典係做得最好，因為佢啲定位做得好靚啊。咁變咗你越多樂器咧，就越更加容易發揮到佢嗰個優點。呢個我自己覺得啫，我都同意，因為啲 classical 啲大棚嘢咧，佢真係做得好整齊啊！冇錯。咁睇完紅人嘅分享之後咧，咁我翻嚟講翻個聲啦。咁首先就係呢一對喇叭嗰個結像，所有嘅 imaging 啊，個結像咧係 sharp 得好犀利嘅，
佢係 sharp 之餘咧，仲要係好定嘅。即係你可能平時有啲喇叭，你可能要俾啲想像力，你先聽到聲場，你聽到樂器嘅擺位，你會聽到個場面嘅 3D 感。咁但係呢一對喇叭咧就唔使點用想像力嘅，基本上你一坐低你一聽，佢係好似接近真實有一個人喺你面前唱一樣咁真。唱女高音嗰把 vocal 係唔會飄嘅，打鼓每一下鼓點都落得好準確嘅，由落到收嗰下都好準確嘅。仲有一樣好大嘅特色就係佢嘅聲音速度係快到不得了，但係快得嚟係好多好多細節。開頭覺得佢你皮啊嘛，你金屬啊嘛，你應該出 vocal 係唔夠味道啦，你出 string 應該唔夠味道啦。sorry 唔係咯，係非常之有感情。佢唔係用 tonal balance 去教到個聲音吸引，佢係用聲音嘅質素去令到你覺得吸引。基本上呢對喇叭係中性到不得了，但係一啲都唔會悶嘅。你一聽就會覺得個效果好顯著嘅聲音啊！通常咧我好少借啲咁貴嘅器材去同大家拍片介紹嘅，但係我其實係從來都唔想為我自己借嘅嘢有一個限制喺度嘅，咁所以2-3千蚊嘅喇叭我會試，20-30萬嘅喇叭我都要試，就係咁解。咁好多謝 PML 咧就安排呢一對好昂貴、好重型嘅喇叭借嚟俾 Freeverson.com 俾小弟試啦，咁一個非常之愉快嘅經歷。咁如果大家想聽呢個喇叭嘅聲咧，遲啲會係有嘅，因為遲啲應該有鋪頭會有呢對喇叭可以俾大家聽下。咁啊密切留意翻 Freeverson.com 嘅 Facebook 啊同埋 IG 啦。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加拿大 Parada 嘅旗艦作 Persona 系列嘅 7F 坐地喇叭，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另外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朋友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會收到通知。咁呢一對 Persona 咧就係最貴嘅啫，人一世物一世，梗係要聽試試先啦，唔聽邊有得講咧。咁但係之後咧我都會借一啲真係正常翻好多嘅價錢上都係 Parada 嘅喇叭，咁同大家做啲報告嘅。咁下次再見啦，拜拜。